即係想你幫下我嘅。咩事啊？我準備賣貨啊，點樣知又連咗你？啲咩事咧？燕窩冇激素嘅紅梅啊，你自己查一查下。呢件事真係真嘅，即係關於到關乎人命嘅，係咁嘅。依家咧，我個仔啊，佢病咗啊，得咗嗰啲白血病啊。我咧就想我個女，我大個女咧，即係想抽嗰啲骨髓出下，但係咧嗰個大伯娘佢唔同意啊。點解唔同意嘅？其實係咁嘅，係我同我個女個老豆咧，好早咧就離咗婚噶啦，可能即係一直分開住嘅係咪？即係依家即係同我個女個老豆已經離咗噶啦。哦。即係可能啦，即係因為咧當時大家年輕咯，經常咧就為屋企嗰啲雞毛蒜皮啊，成日搞到家嘈屋閉咁樣咯。你知啦，頭家成日家頭屋閉，點樣過得去啊？係嘛？嗯。但係當時諗住咧，你講。但係咧，當時諗住咧，嗰女年紀細啊，咁咪拖住先咯，想即係俾個女一個完整個家啊嘛。咁你知啦，個女年紀細啊嘛，咁我咪喺屋企帶女咯。咁咧，我前夫即係依家就話前夫咯，佢咧一直咧就喺出邊打工嘅。佢平時對我都係好冷漠嗰種㗎，經常都會有嗰種冷暴力嘅。咁你知啦，我一個人係照顧頭家，仲要帶個女啊，撲心撲命咁為屋企，佢一啲都唔理解我，咁我仲好難過㗎嘛。咁即係平時喺屋企咧冇事咧，就同我嗰個外家嗰個表嫂咧喺微信嗰度經常傾下咯。咁我同我個表嫂咧，即係感情都幾好嘅。你嘅意思係咩意思？即係後尾你離咗婚嘅係咪？係啊，我即係同我依家即係我個女個老豆係離咗婚嘅。你而家係二婚係咪？係，我依家係二婚嘅。咁你二婚，你嘅意思係你而家有小朋友嘛？有啊，我依家有個仔。你個仔就係同你個女係同父異母嘅，同母異父嘅。對，同母異父嘅。你係分來出軌係咪啊？又唔係咁樣講嘅。你係咪分來出軌？你直接講啊，係咪分來出軌啊？咁你話係咪係咯？即係都唔算話分來出軌，因為我點解咧？你離咗婚先至識嘅，定係冇離婚先至識嘅咧？而家呢個老公未離婚識嘅。未離婚識嘅，你點識嘅？即係咁我頭先都話啦，同我個表嫂咧，即係感情好嘅。咁有一日咧，我就同我個表嫂外家嗰個表嫂啊，咁咧佢就帶我翻佢外家嗰度玩。咁當時咧就識咗佢表哥。咁當時咧，即係我依家嗰老公咧追緊我噶嘛。咁咧你知啦，一個女人帶住個女啊，係喎。咁咧自己又心軟啦，又捨唔得個女啦。但係咧，我依家呢個老公咧就對我好好嘅，佢好體貼我嘅。咁咧，咁我哋咪有時咧，即係咪偷偷啲喺埋一齊咯。偷偷地喺埋一齊。咁其實你當時有冇諗過咧？離開你前夫，即係你本來就諗住離開你前夫，就係因為你個女而冇離開你嘅前夫嘅啫。即係心裏都有諗住。同埋佢分開嘅，同我前夫分開嘅，即係小燕姐姐，我唔怕話俾你知啦。即係我個女3歲之後啊，我個前夫咧一直都喺出邊打工嘅，我哋基本上都冇啲夫妻之實噶。佢甚至有時咧可能過年先翻嚟一次嘅。咁後來咧，即係我發現咧，我依家有咗我依家嗰個老公嗰細路仔啊。即係當時有咗你嗰個老公嘅細路仔。係啊。咁咧佢對我咁好，咁咧依家咧我又有咗細路仔，我又唔想落咗佢咯。但係咧你知啦，我個老公又1年都唔翻嚟一次，
咁結果係點樣呢？真係結果係離咗婚，定係你而家？結果你係離咗婚，為咗呢個而家呢個老公離咗婚係咪？又唔係完全啫，因為佢對我唔好啊嘛，加上咧，你知道一頭家經常家嘈屋閉，咁點樣過咧？咁到時咧，我咪諗咯，哎呀，既然過唔落去，咁我咪同佢離咗咯。咁，哎呀，咁我咪同佢攤牌咯，即係話，直接講俾佢知，你喺出邊揾咗啦，你唔想同佢喺埋一齊啊？有時啲嘢，我覺得坦白好啲嘅。咁你覺得都講得係事實嚟嘅，勉強冇橫幅嘅勉強。係啊，但係咧，即係咁當時咧，我同佢攤咗牌之後咧，佢當時唔同意喎，咁佢咪籌到我外家嗰度咯。咁後來咧，即係經過多次咁商量啦，咁咧佢就話要賠佢50,000蚊，同埋嗰個女咧每個月要俾800蚊作為佢個女個撫養費。哦，即係要賠5萬蚊嘅費用俾佢，係咪？你出咗軌就因為？係啊。咁你有冇賠啊？嗰5萬蚊？賠啊！我當時都同意咗㗎，即係賠咗5萬蚊俾佢咯，又每個月咧又俾800蚊個女作為撫養費咯。咁，當時咧我哋屋企都幾困難嘅，咁我又冇嘢做喎，咁我要帶個女喎。咁我老公咧，依家老公咧即係又俾咗5萬蚊我個前夫。咁後來咧，我依家又生咗我依家個仔。咁咧，我就一直喺屋企帶仔咯。加上咧，我老公佢本身收入又唔夠，咁我當時就諗啦，不如唔好俾撫養費我前夫啦。即係佢話咧，即係佢本身咧收入都幾高嘅。即係你覺得佢收入高，所以你冇俾，後尾係冇俾撫養費你個女係咪啊？係啊，即係我諗佢收入咁高咯，唔使我俾都得啦。佢完全有能力養呢個女啦。佢有能力養唔代表你唔應該去盡到做媽媽嘅責任噶喎，係咪？女兒係大家嘅，咁點解呢？我哋唔能夠負起呢個責任呢？咁你有家庭，但係你唔能夠唔養佢噶？你覺得正唔正常啊？你覺得係唔係啊？我想問下直播間嘅人，如果你自己離咗婚，你自己有個女嘅，佢未成年嘅，我哋係咪應該要俾錢去撫養呢？撫養唔起嘅，我哋不如唔好嫁，不如我哋有能力撫養，俾撫養費先至再嫁，啱唔啱啊？小朋友係你哋自己搞出嚟嘅，唔係佢自己生出嚟嘅。咁當時諗住咧，即係依家嘅老公對我好啊嘛，咁我開始時以為都有能力俾到嘅，但係依家實在係困難先俾唔到啫嘛。咁俾唔到，咁一直都俾唔到係咪？我唔想俾啊。咁係咪後尾一直都冇俾？後尾冇俾咯。咁你後尾冇俾，咁你而家點啊？咁即係依家咧，咁多年都冇俾咯，咁。小朋友又長大咯，咁咪錯過佢啲成長期啦。但係咧，即係5年前啊，好意外啊！我個前夫咧就走咗啊，病死嘅定意外啊？意外冇咗啦，意外去咗㗎。咁咧，我等下先搶啊，龍少霞。你講。咁我個女咧，咁佢就同佢大伯一齊生活咯。咁當時咧，我都有諗過。我都有諗過㗎，有諗過接翻佢一齊生活㗎，但係好多原因咯。加上以前嗰啲恩恩怨怨，所以咧我都冇接到佢同埋我一齊生活。加上咧嗰個女咧，佢對我都好抗拒㗎。咁我咪等住同大伯一齊生活咯。但係你咁多年都未俾個撫養費，就係等阿大伯嚟養住佢係咪？困難啊！實在而家係好困難咧，小婉姐姐。喂，即係而家係1年前咧，我個仔啊得咗白血病啊！我嗰邊嗰啲人咧，包括啲三姑六婆啊，都全部 check 過啦，冇一個啱佢噶。所以咧，我依家咧想揾我個大女。叫佢 check 下，但係個大伯娘知道之後咧，佢就唔同意啊！佢
佢仲叫我唔好再揾嗰個女啦。佢話我唔配做呢個阿媽。呢個女已經大個晒㗎啦。即係講依家係人命關天㗎，我唔係到咗呢個時候咧，我係唔會去揾佢㗎，真係逼不得已㗎。我亦都明白，因為你個仔係無辜嘅，係你自己好難受，係咪都係自己嘅肉？點解自己嘅小朋友會變成咁樣嘅？係咪先？係啊，即係所以咧，我想叫約我個女上嚟傾下。你個女今年幾大個？我個女今年已經18歲㗎啦，佢都已經係成年人㗎啦。嗱，我而家唔知約佢上嚟啱定係唔啱。哦，你好啊，平常心。係。我只係想問下琪姐一句，姐姐，你而家你個仔咧就得咗個病啦，嗬，要你個女去驗係人命關天，呢句係啱嘅。我又想問，當你前夫走咗嗰陣時，如果佢即係你嘅大伯娘、大伯父唔養你個女，唔肯接納你個女嗰時，你又出於種種原因唔接得你個女，我又想問，當時你個女係咪又係人命關天呢？冇人理，冇人湊。姐姐，我想問你呢句啫。即係當時咧，大伯佢你唔好俾咁多理由我姐姐，唔好俾咁多理由。你話俾我聽係定唔係得啦？咁多理由做咩啫？問你就答，係咪都係人命關天？講咧，即係本身我家庭都困難啊嘛。係，你係困難。我想問你，你大伯娘同大伯父係咪好富有？係咪一個富豪嚟嘅？即係唔係話富豪，但係生活都過得去啊！即係人哋覺得你大伯娘、大伯父覺得佢就要幫，一定就要幫你養女。你而家呢個老公生活困難就唔需要你呢個親生媽養個女係咪？姐姐，你答我得㗎啦。係啊，我有想接過我個女翻嚟㗎，係佢唔肯同埋我一齊翻嚟。唔好講咁多嘢，唔好講想定嗱，好你想啊嘛，而家係你想你個女去幫你驗係理想，但係如果你個女唔肯咁啊點咧？如果你個女唔同意咁點？你係咪一定要道德綁架你個女？姐姐，而家唔係道德綁架，我想佢即係上嚟傾下咯。咁如果你個女上到嚟，嗱，姐姐我同你講，如果你個女上到嚟係唔肯去嘅，佢唔肯去點辦？佢有權唔去㗎，姐姐，唔係你想就得㗎啦。姐姐，我想同你講，唔係你話我想佢就要做，而係你個女話你想我唔想，咁你點？你係咪又喺度喊苦喊忽，又喺度道德綁架？人命關天，我想問你，你人命關天之前有冇諗下你個前夫走嗰時，你個女仲係未成年嘅，你又冇俾贍養費個女，就話大伯屋企條件好。咁如果你大伯同大伯娘唔養你個女，你個女點？係咪喺條街度算數？係算唔算人命關天？姐姐？你答我得啦，你唔好講咁多理由。當時係有養噶嘛，唔係話佢唔養啊嘛。佢如果唔養，可能我就會接佢翻嚟嘅。姐姐，你可唔可以正面？你係咪聽唔到人話咩？我問你，如果你大伯娘、大伯父唔養嗰陣時，你個女係唔係人命關天冇人養？點解唔係親生嘅都養，親生嘅反而唔養？講咁多借口做咩？姐姐話咗我有想接佢翻嚟，係佢自己唔肯接，佢自己唔肯跟我翻嚟嘅喎。姐姐想，而家等於你而家想你個女上嚟，你個女上到嚟話我唔去驗，得唔得啊？你好啊，哥哥。道德綁架。啊，聽到你係邊位？你係咪清水啊？係啊，打工仔。其實你講啊，打工仔。嗱，阿姐姐，你係唔啱噶啦。但係至於乎阿心姐都噴咗你好耐噶啦。你自己本身你要知道你自己唔啱，所以你個女憤恨你你預咗佢可能唔夠，但係喺我哋外人立場嘅話，哪怕嗰個係一個外人，如果我有機會救到，唔係好傷身，我都會救。係啦，但係問題，如果個女上到嚟唔夠，你唔好道德綁架個女。係啦，夠與唔夠係你個女自己講，你唔可以道德綁架。嗱，你種你種嘅因，咁今日就翻嚟呢個果，你係好唔啱嘅，
我都覺得你好唔啱，阿心姐噴你係啱嘅，但係你要明白呢個道理。到時如果你個女上嚟，正如阿心姐講，如果佢真係唔肯，咁我算打個譬如啦，你會唔會游說佢好啲呢？而唔會話即係講一啲好難聽嘅説話，即係大家醜話説開頭先咯嚇。即係唔好道德綁架個女。係唔好道德，你就睇下佢自己嘅意願。你睇，不如你連一年，因為人命關天，我都會幫你考，但係就係一樣。如果你個女唔肯嘅，我哋唔能夠道德綁架，明唔明？你不如連一年嗰個小朋友上嚟睇下佢咩意見先好嘛？嗱，我同你講喎，要滿18歲先可以連上嚟嘅喎，如果唔係冇咩必要連喎。姐姐佢係足18歲未？18歲㗎啦。捉咗㗎啦，係咪？係咪過咗18歲生日？18歲㗎啦，如果唔係18歲，即係喺醫院嗰度都喺家校嗰度，即係都唔肯，都唔會就算我強硬佢去醫院嗰度都唔準㗎嘛，佢逼佢未成年係唔準㗎，所以先即係足滿18歲，我先叫佢去 check 嘅。好，姐姐嗱，你記得唔可以道德綁架我。嗱，你可以約個時間，如果係咁樣嘅，可以約個時間。你係咪今日約咗個女上嚟，姐姐？定係點樣？你而家約咗？你約咗個，我可以連佢上嚟嘅，我唔埋嘢住都得㗎。我依家仲未揾到佢，即係都仲我依家仲做緊佢思想工作，佢依家仲唔肯連上嚟，所以而家佢唔肯連上嚟。咁隨緣喎，因為咧我就唔聯繫㗎。即係我話咁樣係隨緣，我再同佢傾下咯，睇我聽日佢肯唔肯上嚟咯。嗱，但係你哋嘅因果係你哋自己料下，我唔會幫你哋去聯繫啊之類嘅，因為呢個種落嚟嘅因同埋呢個果咧係由你哋自己去收，我唔收㗎，因為呢啲因果咧業障太重啦嚇。阿姐姐你自己本身你做呢個因果，阿小圓姐姐所講嘅因果真係你過分得滯嘅嚇，你就算點樣推點樣講都係乜嘢嘅，你嗰個女就唔係仔女，呢個仔就係仔女咩？其實阿心姐好想講呢個嘢嘅，不過我噴你噶啦。但係問題，你依家嗰個小朋友亦都係無辜，所以我先會咁樣連上嚟睇下會唔會即係話嗰個小朋友，即係大嗰個小朋友肯幫個細嘅啫，唔係因為兄弟啊，亦都唔係因為你呢個媽，你呢個阿媽係唔值嘅，唔值幫嘅，不過幫個細路啫，當幫一個愛人啫，姐姐。等我講講啦，大公仔姐姐，我係睇喺你個仔嘅份上嘅啫，因為你個仔係無辜嗱，我教你同你個女點講，你就唔好道德綁架你個女，你個女阿媽係唔啱，阿媽知錯。而家我唔係一定要求你咁做，我係同你商量嗱咁啦，嗱姐姐，唔係你同阿女講嗱，阿女，我哋上小圓姐姐直播間，同啲嘅小圓姐姐幫我哋分析。可唔可以你去做？如果你覺得可以就做，如果唔可以嘅，我都尊重你選擇。但我希望你上係要自願咯，要自願啊！因為咧都係一個手術嚟嘅，係穿刺會抽羊術。你要同個女講係點講咧？係商量個口氣，唔好道德綁架。你阿女，我係唔啱，媽媽係唔啱。而家我想你同我一齊上小圓姐姐度講下個情況，大家分析。我知係我係錯㗎啦。分析完之後，阿女，如果你自願肯去捐嘅，你就去；唔去捐嘅，阿媽都唔會怪你係阿媽錯。你應該要咁講，你唔好道德綁架個女啊！講俾你聽，你咁樣講，可能你個女會上嚟。但係你唔好話乜啊，個細路仔啊，人命關天，唔能夠咁講。姐姐嗱，我睇你個仔份上，我咁教你嘅啫，你個女會上嚟。如果好似你咁樣嘅語氣，你個女一定唔上嚟，知唔知姐姐？你明唔明啊，姐姐？知道啦，我唔該晒啊，我會同佢商量㗎。多謝你教我啊，即係我多謝啊，平常心啊，多謝人細鬼大。你好啊，期待中。好啦，我係肥咗啊，因為我自己控制唔到飲食啊，對唔住啊。記得唔好帶有呢個咩嘢道德綁架，一定要商量，即係將自己降低啲，唔好當。有人話評論員有問題，其實冇問題嘅，咁佢個小朋友都係一條命嚟嘅，我哋拼生即係眾生平等係咪？我哋都有希望想活着嘅機會。咁呢個機會咧，咁你話佢抽骨髓，你係配比下睇下啱唔啱？
潑骨水好痛㗎。我為個小朋友嘅啫，亦都要為你個女着想。我知，咁但係問題係佢醫生會評估對呢個小朋友傷害有幾大。咁如果你話可以抽咗出嚟，可以換一條人命嘅，係咪？咁你就睇下佢女兒肯唔肯咯，唔係話我一定要強制你去點樣啊？咁最起碼你問過佢咯。咁因為呢條係命嚟噶嘛，唔係其他啊嘛。仲有呢個朋友真係，如果我係主持人嘅話，我一定唔幫，我隨緣嚇，因為呢個直播間呢係一個自由嘅直播間。幫唔幫係佢個女嘅問題啫喎，而且第二樣嘢我就當一個外人咁幫嘅啫喎，係啊，唔係睇呢個女人份上喎，我唔係睇在佢啊。係啊，在線呢個女人份上，我話俾你知，係啊，你打工仔佢個仔係冇錯㗎。係啊，可憐個小朋友咋，你呢個女人係真係該死啊！我話俾你知啊。姐姐，你講完之後，我知道之前係我唔啱，所以如果講完之後你個女都仲係唔係姐姐，你聽我講完之後，你個女堅持都唔肯上嚟嘅，你就唔好逼你個女啦，姐姐知唔知？唔係唔好逼添啊！你唔好嬲佢啊！唔好再嬲，唔好逼，唔好再你冇得嬲啊！你明唔明啊？要嬲都係佢嬲你，唔係你嬲佢啊！你呢個果真係好大鑊啊！嗱，呢個朋友真係打麻醉針，佢收個骨髓啊！呢個叫做永嘉嘅喺背後邊嚇。落咪先啦，算。嗱，我放你落去啦，因為時間關係，我本來咧我1點鐘我就賣貨嘅，咁我見咗你連上嚟咧，我就聽聽你嘅故事先嘅啫。你到時候再約時間上嚟啊，好唔好？好啊好啊，如果我聽日約到佢肯上嚟嘅話咧，我再連你啊。OK 嚇，再見啊！咁多位朋友仔，再見。好多謝晒啊。好，再見。